大家好，歡迎收睇 Mina's Hungry Planet， 用嘴巴去旅行。咁嚟緊咧，我會喺呢個 channel 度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整呢個世界美食嘅。咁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去旅行嘅，咁你睇我個樣都估到啦，我係一個吃貨啦。咁所以咧將咧對旅行同埋對美食嘅熱誠結合埋一齊咧，就有咗呢一個整世界美食嘅念頭啦。咁尤其是2020年啦，呢個疫情嘅關係啦，大家都應該餓咗去旅行好耐㗎啦，所以唔緊要，等我帶大家去用嘴巴去旅行啦。好啦，咁呢個用嘴巴去旅行嘅第一個系列呢，我會帶大家去到葡萄牙，係啦，咁咧我會分享一下啦，點樣整一個6餸1湯嘅葡國菜嘅。咁我喺呢一條片入邊呢，就會講一講當晚嘅 menu 啦，咁同埋有啲咩困難嘅地方啊，例如有啲咩撩冧啲嘅食材可以去邊度買啊，咁亦都會介紹下當日我整呢一餐大茶飯嘅呢個時間上嘅分配嘅，咁同埋每一道菜呢，我都會額外再拍一個短片咧去分享點樣整嘅，咁所以咧到時記住密切留意啦。好啦，事不宜遲啦，我哋快啲介紹下呢個葡國夜嘅佳麗有邊幾位咯喎。咁第一個出場嘅咧就係有呢個薯蓉青菜湯 caldo verde。caldo 咧喺葡文咧即係解 broth 嘅意思啦，咁而 verde 咧即係綠色咁解。咁呢個青 B B 嘅菜湯睇落去就好似平平無奇咁啦，咁但係其實咧佢稱得上係葡萄牙嘅國湯嚟㗎啦，因為真係家傳戶曉啊，大時大節都會飲啊咁樣噶啦。咁呢個青菜方面咧，我哋就會用到羽衣甘藍嘅，因為咧佢比較硬身啊，咁就冇咁容易煲到爛溶溶咁樣啦。咁而其他食材方面咧都係好平民化嘅，即係薯仔啊、即係雞湯啊呢啲好容易揾到嘅。咁但係有一個材料咧係一定要有嘅，就係葡國腸啦。咁咧好遺憾咧，我哋今次係買唔到嘅。點解咧？因為葡萄牙嗰隻 chorizo 咧同呢個市面上成日見到西班牙嗰隻 chorizo 咧係好相似咁，但係又唔同嘅，佢嘅成分上啊，嗰啲即係配方上啊等等啦。咁所以咧唔知點解咧，香港咧淨係得西班牙嗰隻賣嘅啫，咁無論去呢個好高級嗰啲超級市場咧，都係揾唔到葡萄牙嗰隻嘅。如果大家咧邊度見到咧，唔該咧即係 update 翻我啦。咁咧冇辦法啦，今次我哋就唯有用呢個鄰居嘅西班牙 chorizo 去代替啦。咁但係疫情過後咧，大家絕對可以考慮咧去呢個澳門度入貨嘅，因為佢嗰度咧係有專賣葡萄牙食材嘅專門店嘅。咁我諗應該可以喺嗰度揾到嘅。咁呢個湯咧就其實都冇乜特別技巧嘅，因為都係即係將啲材料就落個煲度有佢自己工作嘅啫，咁所以咧係非常之易 handle 嘅。好啦，第二道菜咧都係算係前菜系列嘅，就係呢個炸馬介休球啦。咁究竟馬介休係啲乜嘢咧？其實我去到好大個我都仲係未知嘅，因為我淨係知道去澳門食馬介休乜乜乜好好味咁。但係直至到上年咧，我去葡萄牙咧，先知道原來咧就係葡文白格撈呢個字度譯過去嘅。咁白格撈又係啲乜嘢咧？咁原來佢嘅真身咧就係鱈魚啦。咁仲要係用鹽醃製嘅鱈魚。咁話說咧，呢個葡萄牙人就好中意食呢隻鱈魚嘅。咁但係呢個魚咧，主要係北歐嗰邊嘅魚嚟噶嘛。咁喺好耐之前未有呢一個雪櫃咧，咁葡萄牙人就選擇用呢一個用鹽醃製嘅方法咧，將佢運過去葡萄牙啦。咁聽聞呢個葡萄牙人煮呢個白克撈嘅方式咧，真係層出不窮嘅。佢哋可以1年365日咧都有一個唔同嘅 recipe 去煮呢個白克撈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小食嘅方法咧去呈現俾大家啦。咁呢一個白克撈可以喺邊度買到呢？咁喺香港咧又係真係好難先至見到佢嘅。咁我又越過高山又越過谷咧，終於俾我揾到一間咧係有得賣嘅。咁我會將佢嘅資料擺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咧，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嘅。但係就奉勸大家咧，真係臨煮嗰1-2日先至好去買啦，因為咧佢係榴蓮個 friend 嚟嘅，因為真係好大陣味嘅。如果你咧擺喺個雪櫃啊，咁咧就會成個雪櫃都係鹹魚味咁樣啦。所以咧就奉勸大家咧，千祈咧就唔好擺喺屋企咁耐啦。咁同埋呢一個炸馬介休球咧，最好當然就係即炸即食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要煮6餸1湯啊嘛，咁所以就即係好難臨上菜嘅時候仲喺度玩緊啲滾油咁樣，咁就好瀨氣啦。所以咧我就選擇預先炸好呢啲馬介休球，直至到上菜嘅時候咧，我先至擺入去呢個氣炸鍋度翻炸翻佢嘅，咁都 work 嘅。好啦，第3道菜咧都係屬於前菜系列嘅，就係烤沙甸魚配葡國沙律啦。咁
咁沙甸魚罐頭大家都喺超市見得多啦。咁但係急凍未煮嘅沙甸魚喺邊度買到呢？咁其實都唔係咁容易揾嘅。咁HK 嘟嘟摩係有嘅，不過大家要預早好多去買啦，因為佢嘅配送時間比較長啦。咁我就選擇親自供上去呢個荔枝角嘅一間急凍食材鋪度買啦。咁同埋之前買馬介休嗰間嘢咧都有得賣急凍沙甸魚嘅，不過最好就打電話俾佢哋睇下佢哋有冇貨先啊。咁呢個沙甸魚咧最好咧就係揾呢一個有坑紋嘅煎烤 pan 去煎佢啦，咁先至可以做到嗰種一間間嗰種炭燒嗰種效果啊嘛。咁或者如果你認真啲，當然可以即係開個燒烤爐出嚟 grill 佢咁樣啦。咁但係咧如果都冇嘅話咧，咁你可以選擇用呢一個煎 pan 啦，又或者擺入去氣炸鍋度炸都有嗰種香香口口嗰種感覺嘅。咁呢一個沙甸魚最蝦人嘅地方咧，就係唔好煎到佢甩皮甩骨啊，因為佢嗰個皮係好薄啦，咁所以真係要好小心咁樣去 handle 佢啦。咁同埋記住咧，煎之前咧，記住幫佢哋搽勻晒油啦，同埋咧個 pan 咧一定要記住超級熱嘅。好啦，輪到第4道菜咯，主菜嚟嘅咯，就係呢個 Peri Peri Chicken 非洲霹靂霹靂雞啦。咁話說呢個葡萄牙人咧，以前咧都係喺呢個非洲嗰度有好多殖民地嘅，咁所以咧 Peri Peri Sauce 咧就係一個由非洲嗰度傳入去葡萄牙嘅一種辣椒打成嘅一個醃雞醬啦。咁 Peri Peri Chicken 咧後來咧就俾呢一個國際連鎖快餐店 Nando's 即係發揚光大咗啦，所以咧呢個 Peri Peri Chicken 咧喺世界各地咧都有好多 fans 嘅。我都唔明白點解咧 Nando's 咧遲遲都唔進駐香港啊！我真係好期待嘅，因為咁 anyway 喺香港咧就好難買到 exactly 嗰種非洲嘅 Peri Peri 辣椒啦，咁所以咧我都係喺街市買呢啲咁嘅紅色細細地嘅辣椒仔去代替嘅啫。咁或者咧如果你唔想咁辣咧，你可以加隻長身啲嗰隻泰式辣椒啦，咁可能咧就會即係中和翻啊，甚至係紅椒啊咁都得，總之紅色咁就個色水就啱噶啦。咁都係豐儉由人嘅啫嗰個成分，因為佢Peri Peri Sauce 咧其實好多人亦都有自己嘅 recipe 嘅，咁入邊個材料都有啲出入啊咁樣嘅，都係視乎自己嘅口味嘅啫。咁另外咧，我喺超市咧都係發現咧係有呢一個 Nando's 嘅 Peri Peri Sauce 賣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用佢嚟醃隻雞啦，咁同埋去攞去焗啦，咁都係好簡單冇乜技巧嘅啫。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就會將隻雞咧喺個 backbone 度剪咗佢，然後咧將佢擘開就攤平佢，咁 so that 佢可以受熱比較均勻啦，同埋佢個皮咧就焗得靚啲啊、脆啲啊咁樣啦。好啦，輪到第5道菜咯，呢個主菜咧就係我稱之佢為葡式 surf and turf 嘅豬肉煮蜆啦。咁豬肉同蜆呢個配搭咧，我開始都覺得有啲好似大纜都扯唔埋咁嘅。咁但係就係因為好好奇究竟佢哋兩個合作可以有幾好味咧，咁所以我就試下去整啦。咁其實都整體嚟講都算幾好味嘅，咁只不過係冇乜太大嘅驚喜啦。不過我都覺得值得煮嘅，因為呢一道菜喺葡萄牙都好受歡迎嘅。咁同埋佢又有肉啦，又有海鮮啦，咁都兩全其美啊。咁不過咧題外話就係我因為見呢一餐飯咧已經太多呢一個澱粉質啦，又有飯又有太多呢個薯仔，咁所以我就將佢個薯仔剔除咗。咁但係人哋咧本身佢嗰個 dish 咧其實係有薯仔喺入邊嘅。好啦，我哋轉入直路咯喎，嚟到第6道菜就係葡國焗鴨飯啦。哇！呢個真係 my favourite 啊，簡直不得之了啊！你想象下咧，將呢個鴨啦就同呢一個葡國腸同埋紅蘿蔔啊呢啲咁樣去煲一個湯出嚟，然後咧就將呢個湯咧去煮個飯。咁我哋喺個飯嘅面頭咧就撒一層呢個手撕鴨肉啦，同埋葡國腸啦，再鋪多層飯喺面頭，同埋咧淋一陣呢個鴨油上面，然後攞去焗香佢。哇！成件事簡直係將呢個鴨嘅精華咧完全留住咗啊！咁所以呢一個人食幾碗都完全冇問題啊！咁佢個煮法同埋食材咧都好易揾到嘅，同埋唔難煮嘅，但係咧佢就個工序比較多啲，咁所以咧可能會覺得有少少麻煩啦。但係其實係絕對值得去做嘅呢一味菜。好啦，嚟到壓軸嘅第7味菜啦，甜品啊，當然係唔少得有葡撻啦。咁而我哋咧因為時間嘅關係咧，係會做呢一個懶人版嘅葡撻嘅。咁即係咧，我哋咧會用一啲現成嘅急凍酥皮啊，去做我哋嗰個撻皮嘅。咁只要咧係早一晚，你
你將呢啲咁嘅急凍酥皮咧，就擺入去呢啲撻模入邊，做好個形狀。咁同埋我哋亦都係預先嗰一晚咧，係做好中間嗰個蛋漿，但係就唔好倒落去住嘅，係另外一杯咁樣嘅蛋漿做好。咁之後咧，你嗰一日咧食完飯嘅時候就可以好輕鬆將個蛋漿咧放入去嗰個撻模嗰度啦，然後就入爐去焗大概20分鐘到啦，咁就可以有熱辣辣嘅葡撻食啦。好啦，飲品方面咧，就想同大家介紹咧，去飲呢一個葡萄牙嘅綠酒咧，去配呢一餐飯嘅。咁而呢一個甜品嘅時候咧，我哋就亦都可以配呢一個甜甜地嘅 port 酒去做作結啦。咁其實都幾有特色嘅，兩個都係葡萄牙嘅盛產嘅酒嚟嘅。咁我會將佢哋嘅 link 都擺喺下面啦，喺邊度可以買到，咁俾大家參考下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分享下咧，究竟當日我煮呢一餐大茶飯咧，有啲咩時間分配上嘅注意咯喎。咁我哋早一日咧係有功夫要做嘅，咁就係要去浸嗰個馬介休啦，咁同埋咧要整個葡撻嘅撻皮啦，同埋葡撻嘅蛋漿啦。咁去到食飯當日啦，咁我哋一朝早咧就整定咗個沙律先，咁但係個沙律汁咧就唔好撈落去住嘅，我哋臨開飯前半個鐘度先至好 mix 埋一齊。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去做個湯啦，因為個湯又係可以一早煲好，咁臨開飯嘅時候咧就翻熱佢，咁好簡單啫。跟住之後我哋就可以做所有洗啊、切啊、涼啊嘅工作啦，就涼好晒啲嘢咁樣準備好晒。咁然後我哋可以去醃隻雞啦，跟住然後咧我哋就可以落手去整嗰個馬介休球啦。然後接着 KO 嘅咧就係呢個鴨飯啊，咁嗰個鴨飯比較工序多啊，咁就都 take up 個時間比較多嘅。好啦，跟住最後咧，我哋要同時吞線嘅咧係有3味菜嘅。最後我哋係要同時做呢一個烤沙甸魚，跟住咧隔離我哋係做呢一個豬肉煮蜆，而個焗爐咧同時亦都係焗緊隻雞嘅，咁所以咧就比較刺激嘅臨開飯嘅時候，咁但係都算係未算好甩碌㗎啦，因為咧我哋都有好多味菜咧都已經可以預先整定嘅，咁所以都可以 handle 到嘅大家。頭先嘅時間分配表咧，我會擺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俾大家參考嘅。咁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整頭先嗰幾味葡國菜嘅咧，咁你可以首先 click 呢一度啦，同埋 click 呢一度啦。咁同埋陸陸續續咧，我會繼續 post 頭先嗰幾味嘅葡國菜嘅示範 video 上嚟㗎啦。大家記住留意咯喎。咁如果大家想繼續同我一齊煮世界各地唔同嘅美食咧，記住 like 我個 channel 同埋 subscribe，仲有留言啦。咁我會繼續帶大家用嘴巴去旅行嘅。拜拜。